我申請做廣東省省份嘅科代表。呢個天氣梗係好適合要飲翻啖湯啦，做湯嘅真係要睇廣東人，好味道要識飲。大家好，我係順德豬肉婆芬姐，今日整一個5分鐘搞掂嘅好菜，涼瓜牛肉湯。嗱，呢個叫做生滾湯啊，唔係老火湯啊，你哋喺屋企一定可以做到啦，好簡單啊，睇住芬姐做，5分鐘一個生滾湯。呢個呢又叫涼瓜，又叫苦瓜。你哋嗰邊買唔買到呢啲咁嘅苦瓜啊？拳頭咁嘅，呢個係江門嘅一個特產，雷公咗又叫做道遠涼瓜，可以去浪，可以唔去浪。啊啲浪呢係金嘅，藥材鋪都有得賣嘅。如果真係唔怕苦嗰啲，你個浪你可以擠翻落去煮。嗱，我哋今次係切到咁薄嘅，因為佢快啲，5分鐘就搞掂一個湯啦。其實廣東嘅湯水有好多嘅，有煲湯啦、燉湯啦、滾湯啦，呢啲叫做滾啊。生滾湯呢就健康啲，冇咁多嘌呤噶啦，大細老少咸宜，你飲起上嚟就絕對係隻兜好過飲涼茶。嗱，呢個呢又係季節性嘅，呢個豆煲出嚟嗰時候呢，食起上嚟身就係脆甜嘅，飲下啖湯嗰陣呢就綿綿又好舒服嘅。可以擠黃豆嘅，但係啲黃豆用新鮮黃豆都得㗎。嗱，涼瓜嘅搭配有好多種嘅，其實食法啲任意配搭嘅。今日呢，我哋就用咗牛肉，又係吊檔啊，四寸嚟，滑嘅，點煮都會滑嘅。佢哋其他如果你買得咁好，就啲蟹㗎嚇。牛肉係要選部位嚟食嘅。而家嘅牛肉檔呢，佢又可以同你切埋嘅。外省我啊唔知啦，但廣東全部賣牛肉都可以同你切埋牛肉片嘅。嗱，準備撈味，明哥你咁樣做唔啱㗎。切好啲牛肉之後，一定要上啲水先可以再醃味。因為我哋買翻嚟嗰陣係好乾身嘅，上水呢就令到呢嚿肉更加滑嘅。少少鹽花，一定有糖。我哋廣東人呢，基本食材都唔需要太過複雜。其實而家食嘢係要還原住嘅食材嘅真味，咁係最高境界嘅。開始滾湯，落少少薑絲落去，攞2個葱頭咧爆一爆佢。芬姐咧要更加佢金啲，將呢一個苦瓜仁咧要擺埋落去嗱，炒啲苦瓜，炒得個香少少，等間蘸下啖湯咧就好靚啦，嗰啲青味，蘸少少酒，好香啊！好滾水，其實我哋係一湯兩味，其實我哋最識食就係食湯渣。我唔理你人哋係點講啊，但係喺芬姐嗰度餐廳食飯，主打嘅就係要食湯渣，要令你舒服。涼瓜湯一定要注意一樣嘢，就係鹽嘅比例一定要恰當。點解咧？涼瓜有苦味，苦味同鹹味有個錯覺嘅。所以我哋啲店呢就唔好砌咁多。牛肉好快熟㗎，一擠落去撐開佢，睇到啲牛肉一變隻你就熄火㗎啦，慢慢浸熟佢。我係中意擠啲葱花、胡椒粉沖落去。喺廣東食飯之前一定飲碗湯爽爽個口先飲湯再食餸嘅。你們這邊是怎麼樣的？哇，真真掂掂，飲完之後口腔係好清新嘅，好舒服嘅，一飲完啖湯就回甘嘅味道。好正啊！呢個牛肉軟味嘅，牛肉有牛肉味，苦瓜有苦瓜嘅甘味。哇，呢個湯真係值得介紹啊！咁熱嘅天氣，快啲嗱臨去市場買啲牛肉，揾個涼瓜湯，翻嚟整，快啲！